喺香港地做生意最緊要咩啊？一個字，吹。只要你識得點樣吹得天花龍鳳，氹到投資者落搭，你就已經成功咗一半。好似熱氣球咁，係人都知香港冇可能可以坐熱氣球噶啦。佢賣到個夢想俾你，氹到個投資者俾錢，氹到消費者俾錢，咁咪夠噶啦。不過唔緊要，買咗飛先咯。到時唔得，咪賴政府唔批咯。咩啊？退款 ？OK， 冇問題。我哋有個退款熱線，不過你打得通嘅，我話你叻。鋪租太貴，又請唔起人，應該點算？咩話？做生意必賺㗎，輸唔起咯，唔好玩咯。嗱，今時今日咧，我就賺夠啦。我想俾大家賺下，只需要8888蚊，你就可以參加我嘅雞棚套餐，一齊賺大錢。少少錢你都俾唔起，咁發唔到達係你嘅問題。